嗨，大家好，歡迎繼續收睇自己都玩 Minecraft Part Two。而家呢就話說呢，我起到完間屋咁滯啦已經。唉，你又做乜嘢啊？你好似掉喺垃圾桶咁咯。唉，算啦，間屋唔起咁大。我而家呢命令你同我落去地底啊！我要你落去地底，幫我揾啲鵝卵石翻嚟。有鐵就最好攞埋鐵啦吓。如果唔係呢吓，知咩事啊？地底喺邊啊？喺度攞呢個攞你箭。唉，喂，邊個打我啊？點解噗一聲嘅？係喎，唔記得咗我有呢個火把。其實好犯賤，我真係。喂，我有鵝卵石啊！得啦，你幫我 keep 住啊！做咩啊？咦？其實你咁樣都好愚蠢呢，咁樣，點解唔就算成 set 拉出嚟呢？唉，得，夠啦，我有好多而家。我整個焗爐啊！好矮啊！就係矮先好，高啲樓底喎。就係矮先好啊！你唔好嘥咁多木啦，大佬！依家資源啊，要珍惜資源啊！有冇讀書我㗎？有好多。有冇讀書㗎你？係啊，我知係好多，就係幾珍惜資源。點解突然間有光嘅？喂，我去咗攞玻璃咯，已經。我要出去。唔好住，要咁多木嚟做咩啊？唔係，真係要好多木啊！其實真係要攞嚟整，呢嚟劈鐵。唔係玩門啦，好嘈啊！係咪想我 ban 你啊？木斧呢就唔使用住。唉，安全起見，整把木劍先，整一把。點知木劍啊？我整咗把石劍咯。咦係喎，隔離有沙喎。整啲沙去整玻璃窗啊！夠唔夠沙？我要鵝卵石啊！啊！我見到有個天然生成嘅礦洞。哎呀，瀨啊！哎呀，又跌多次。喂，我揾到好多煤其實。啊！依家 GM 真係改咗，劈煤有經驗值咁勁。嗰陣時我哋合唔到武器啊！我仲有咁低可以掘到。我而家蕩失路啦吓，救我一陣間。兩隻。其實唔使啊，我掘深啲都冇所謂。安全都用呢個方法嘅，聰明都會用呢個方法嘅。搞掂，劈完鐵
啦，搭翻水先。喂，做咩啊？喂，你劈晒我啲煤啊，大佬！係算啦，都用唔晒其實。次次一打成 set 翻去，我哋煮又唔係好多，唔係整嘅時候咪整好耐。但係一啲煤都唔知攞嚟用咁多，都唔知用唔晒，用成世都。翻嚟啦，唉！你邊啊你？你邊啊？你哋喺邊度啊？你哋？喂，我喺你後邊。啱啱啊！喂，咁我哋點翻去啊？喂，蕩失路啦我哋。啊，教我前面嗰陣大路翻去啊！啊，條路同我出都好嘅，有條路。我真係唔想自己爬上去，大佬。佢要同我指住條路啊，好似笑緊我咁咯。喂喂喂！唔使理啊，等啲水流落去都好嘅，等佢清醒下。我其實一直都唔覺得呢間好大間咁樣嚟。咦？有冇閂門其實？費事人擅闖民居。咁多輪車都用唔晒，整啲樓梯級啦吓。點解咁少嘅屌，仆街啦！我有嘅，有間屋喺邊度？ ？TP 啊，自己 TP 啊！我而家喺交度，我唔 TP 你啊，自己啊。哎呀，揦嘢埋得滯添。我係咪應該唔應該？我咪唔應該相差一格呢間屋？哎呀，唔制啊，唔夠啊，唔夠啊！我唔係好夠啊，點算啊？知喎。鵝卵石，我要鵝卵石。冇啊。咁啊，咁日招。日招啊，真係。啱啱你又唔劈？哎呀，要問隔離屋借啊！隔離屋，我要去隔離屋。斧頭啊！冇斧頭啲咩？劈鵝卵石要斧頭嘅咩？嗱，我教你啊，呢嚿啊，地下。稿啊！係。唔等你啊！你守護家園啦，你喺度。睇住我間屋，我而家自己劈。你睇住我間屋啊！因為我揾唔到路翻嚟。唔夠煤用啊，暫時起碼要10幾嚿。但係見到冇理由唔劈啊，係咪先啊？我又揾到一個礦洞，但我唔知跳咗落去有咩拎。應該有。咦？又係嗰度嚟？喂，又係嗰度嚟嘅喎。遠處聽到有啲蝙蝠聲。啊！揾到靚嘢啊！唉，一 share 俾1兩嚿你啦吓，俾你整水桶用啊！
就要